韓國嘅組合 Double S 501成員朴正文出席歌迷嘅聚會 ，fans 見到朴正文喺台上出現，都不斷尖叫喎。朴正文除咗為 fans 獻唱之外，亦都喺台上面大講廣東話同埋普通話。佢更加向 fans 講我愛你喎，逗得 fans 再次興奮尖叫。我來了，大家好，我是朴正明。大家好，再說一句，其後，朴正文同5個 fans 大玩遊戲。朴正文首先就跳一段舞步 ，fans 之後呢就模仿佢再跳一次。Nancy， 好，非常帥。因為會很簡單，很簡單，因為會跳。最後就係由呢一個 fans 勝出，佢嘅禮物就係朴正文拖住佢唱咗一首歌，相信一定令到台下 fans 好羨慕啦。啦啦